喂，你好，這裏是入境事務處。衛生部最後緊急通知。妖，喂，我啊，夠鐘開台啦。傾歡迎翻到嚟傾完，我係阿嘅，我係陳啟泰。陳啟泰今日嘅題目係噔噔噔噔噔噔噔。以下呢個100萬嘅題目係究竟亞視究竟高達有冇喺亞視度播過咧？啱啱開台之前我就問，呢個就係100萬嘅問題。唔係應該係以下有一邊套動畫係冇喺亞視度播過嘅咧？A. Pokemon B. 蒙面超人 C. 高達 D. GTO 麻辣教師。 ？GTO 有冇啊？而家有1分鐘嘅時間等你作答。我問現場觀眾先，梗係有現場觀眾答呢條問題。我用錦囊。唔係，但係佢一早已經知道個答案喎。係咪要扮下嘢？肯定唔係 Pokemon 噶啦，係嘛？肯定唔係 Pokemon。咩啊？有邊個冇喺亞視度播過喎？頭先你問多次啊，阿啟泰，你問多次個問題話。A 係 Pokemon，B 係蒙面超人，C 係高達，D 係呢個GTO 教師，係 GTO 高達冇咯，係咯，就係咁啫嘛。我都覺得高達冇，係咯，唔使覺同埋得，一開頭已經講咗㗎啦，根本就知係啊！我哋識水啫嘛，而家係咯。係。 OK，咁我哋繼續落去流程啦。講廢話。好，我哋講廢話先啊！你有冇啊？講廢話先啦。我冇諗喎。哦，你冇廢話今個禮拜。我咁啊，係啊冇啊，你咧 OK，我好多啊，我超多廢話今個禮拜。踢波啊？唔係，今次唔踢波住啦，踢波。好睇喎！我啱啱睇完呢個我起唔到身啊！呢個阿根廷打呢個火度一嚼咧，好撚好睇喎！好熱血啊！好似話上一集你講到咧，即係我喺度屌足球有幾咁悶啊，幾咁無聊，幾咁猜波啊！終於 feel 到有個魅力啦嘛！跟住哇，我今場我係睇到咧即係有嗰種咧腎上腺素飆升嘅感覺。係腎上腺，係啊，真係㗎。真係咬住又攻唔入，跟住又俾佢扳翻一腳打和，哇！你係心入邊撐呢個 underdog 咧，睇下佢可唔可以守到最尾噶嘛？你唔好話啦，你撐美斯都心驚膽跳啦。係啊，都驚啊，好好睇啊，真係。係啊，你頭先嗰場因為咧我又起到身嘅，係即係我起咗身屙個尿，咁我見到1-0，做咩唔睇咧？唔係1-0，我6點鐘大佬1-0，我6點零屙咗督尿。跟住見到 OK 啦，1-0應該收皮噶啦，罰得過，跟住啊我都收皮啦，咁瞓咯。我相信大撚把人都會起身睇嘅。係啊，我就係好眼瞓，跟住冇睇啦，我就我差唔多即係我連再下一場都冇睇，12點嗰場我都冇睇。唔係最尾一場就阿根廷嗰場啫嘛。唔係阿根廷之後仲有哥倫比亞啊嘛。係真係冇睇啊，我都冇。我買咗個入球勢，跟住就瞓咗覺啦，跟住就好贏。你睇你波撚講到咁支持足球，但係我唔係場場睇啊！你去英格蘭嗰啲，我夜都睇啊！但係呢啲真係唔掂咧。啲人預啊，呢個阿根廷 VS 罰德國啊，係呢屆世界盃最好睇嘅一場。係，好似話真係暫時真係超級刺激啊！即係你見到嗰種門神上身嗰種，同埋呢個最強嘅矛 VS 最強嘅盾嗰種感覺啊！明白，後悔。好點啊？你有咩閒偈啊？我最後都講咗閒偈，唉，係咯，我閒偈咧係今個禮拜我發現咗啊，呢個即係攤叔咧，即係阿周海光咧，佢係有搞一個 channel 嘅，即係喺一個 YouTube，跟住類似講下啲波啊，講下啲馬咁樣。咁唔知點解咧，佢有一集咧就請咗我好中意嘅郭子健上嚟開一個。亦都係呢一個節目嘅啟蒙啊！我哋個台嘅啟蒙嘅節目啊，係啊，呢個組合啊重組咗，跟住喺度講電影喎，佢兩條友，跟住翻晒嚟嗰個十溝場嗰個感覺咧，我聽到係哇勁開心，跟住我之後我翻工可以聽嘢噶嘛，跟住聽完嗰一集之後，忍唔住開翻以前啲十溝場再聽一次，又喺度聽啊，燃點翻我想即係嗱嗱聲。搞到集 podcast 嘅熱血啦，我有啲冷卻嘅前排，而家哇呢個我嘅 idol 出翻嚟之後，係
係啊，我 idol 出翻嚟即係燃點翻，我覺得哇真係好好聽，我覺得郭子健同佢講嗰啲，即係佢講一套大陸嘅電影，哇完全冇興趣，但係佢講到我真係好想入場，想睇啊，即係睇一次，係啊，跟住仲有佢講嗰度咩 He-Man 啊，我又係冇興趣噶，佢講完我又係好想睇，係啊，即係唔係我哋年代嘅嘢嚟噶嘛 He-Man，好似話嗰套電影幾好睇嘅喎 He-Man，係，但係有啲一班人就鬧到爆嘅，跟住佢話點解有啲人話就好中意嗰啲就係佢哋細個好中意嗰個年代嗰啲玩具咧就好中意睇啦，即係80年代嗰啲宅男會話好中意睇嘅，跟住佢又講咯，咁我話哇屌真係得閒都買張早場去睇下，佢講完之後，好啊，係啊呢個係其中一個啦，另一個又係有啲咩 come back 咗咧，我醒唔起點突然間掛住俾郭子健拉走咗，算啦唔講啦咁。係啊，我見你咧而家着呢件衫，有啲似咧，我哋以前好似明珠台咧，咪有一套嗰啲猿人喺度，我唔係，嚿石嗰個我起高俾你睇啦，我係哈利波特其中一個角色嚟嘅。哦，係攞對但係你個襪嗰個你個身形好似嗰扎猿人咯。哦，即係哥布林啦，係嘛？兜個大唔圈。係，即係你有冇印象啊？以前唔知係明珠台定咩咧？ 2001太空漫遊，好美式卡通，跟住佢哋全部人都着住件獸皮，跟住喺啲窿入邊住，跟住咧佢哋攞住啲石聰明斧咁樣，笨伯，係咪啊？係咪聰明笨伯？聰明笨伯啊，叫做。嗰件衫唔係有豹紋嘅咩？你可唔可以讚我係 Wing 高達嗰個駕駛員咧？其實都係呢啲啫，係嘛？你唔使聰明笨伯嘅，係咯。咁我哋唔係講明珠台啦，今日我哋明珠台會再開一集噶啦。我哋今日咧係啊，真係叫聰明笨伯，哇，好醒啊！佢嗰件係有豹紋㗎。係啊係啊。咩？你好醒啫，我講嘅聰明笨伯。 OK，係啊，咁我哋會再開一集講明珠台啲卡通啦。有播過咩？By the way，有百萬富翁啦。我哋今日咧係講亞視嘅播嘅卡通嘅，係啊，咁跟住就係咯，就係懷緬一下，唔淨止講嘅卡通啦，可能講下亞視呢個台發生過啲咩事啊，你有啲咩記憶咁樣啦。點解會想講呢一題咧？啊，點解想講呢一題？係啊，想係因為我哋如果有聽開嗰啲咧，我哋之前咧就做咗個過氣 IP 選舉，係咁我哋有一個即係好似佛德國咁嘅角色啊，就成為咗最強嘅即係喺個 top tier 嗰度嘅，係因為阿就姐嘅私心啊，係啊，就係呢個藍貓， T10係啊藍，T 貓幾好啊即係咩坑啊嗰個位叫阿坑啊，阿坑啊，佢就擺喺嗰度，咁我哋咧就不如喂佢都擺到坑，咁我哋不如整集講亞視嘅動畫嚟咁樣啦，係啊，係啦，咁而家我諗年輕一代唔知咩叫亞視啦，已經應該唔知啦，佢哋應該淨係知 J2 同埋無線啫嘛，我估應該 J2 都扎使啊，可能都唔知咩嚟，J2 都冇撚埋啦，而家好似 J2 冇撚埋啊，因為係係啊嘛無線冇撚都唔咗啦睇，啦，係嘛？總之嗱，亞視就係一個咩存在咧？就係依家嘅無線啦，嗯就係柒咕碌嚟嘅，播埋啲成日播啲大陸嘢啊，跟住啊冇乜人再睇噶啦。其實應該咁講，我唔知咩啦。啲廣告又越嚟越少咁咯。有一次睇過無線都開始冇一啲大廣告。而家嘅 ViuTV 就係以前嘅無線咁啦喎， ViuTV 好似有嗰個活力多少少，啊哈，即係以前即係俾人講廢老台咧。我哋以前嗰個年代嘅廢老台咧就係亞視就係啦，亞視咯，係啊，而亞視係執撚埋嘅，而家啊已經係講到。即係如果講動畫嚟講咧，亞視咧嘅特色咧，就係永遠佢啲顏色好似都係爭緊啲咁噶，唔知你覺唔覺？我覺得唔係淨係動畫咯，佢所有嘢都爭咁啲咯。啲動畫啲顏色咧，佢永遠個對比度好似低啲啊，冇無線咁鮮色啊老花咁樣噶嘛，硬係覺得。即係據聞係因為佢當年冇錢啊，買唔到啲發射站啊嘛。哦，即係用啲最舊嗰啲。係啊，所以咧佢就係得一兩個喺度死撐咧，所以佢啲顏色係特別差嘅。即係以前可能已經做到32隻色啦，唔好咁多啦，32隻色。有時可能亞視仲做緊16隻色咁樣嘅。係啊，嗰個類似啊，傳播嗰啲類似啊。哦，係咯，所以就係有種廉價感嘅亞視所有嘅節目啊，佢播嘅動畫啊，但佢選動畫嘅眼光係唔錯嘅，我覺得。係，佢仲有一個廉價感咧，就係咧佢個配音嗰個團隊咧係我都想講無線咁撚強大啊！好唔入咪㗎，唔知點解好似我哋而家錄播卡咁一樣。嚟好唔入咪，二嚟好市井啊！佢嗰種聲線咧，係啊好似啲阿叔配啲小朋友咁樣咯，個感覺。係啊，好似落街魚檔嗰個阿叔喺度配啦，同埋佢哋永遠都唔夠用噶，你會 feel 到咧，佢呢下配緊呢個主角啦，
下一班嗰啲茄喱啡佢就變咗聲喺度講緊要嘢配翻個主角嗰把聲啊。係啊，同埋即係你啱啱好做完一套動畫，下一套動畫又係你陳生嗰種感覺。哦，咁無線都有呢個情況嘅，無線都有嘅，但係佢個辨識度係即係再多好多咯。佢會起碼扮下聲係嘛？無線嗰個即係當林保全嘅話，真係講唔到。林保全咁可能林保全有哆啦 A 夢嘅林保全，仲有嚴肅少少嘅林保全咁樣噶嘛。和珅咯，我記得佢。和珅啊，係啊，和珅啦。有和珅同埋鋼鍊入邊嗰兩隻夾拐啊，好似係和珅係嘛？咁啊，鋼鍊有邊一個係？鋼鍊嗰兩隻夾拐咧，有冇印象啊？即係夾拐。話艾爾啲記憶係假嘅，哦，喺個監獄嗰隻叫夾拐，嗰隻叫做26號係嘛？係咪呢個名啊？我記得嗰個都係佢嚟配音咯，我記得。好似係啊，你講完又好似係啊。總之佢有幾個聲嘅，即係無線啲配音員專業啲嘅，相對好似亞視嗰啲咧，學你話齋個魚佬咁樣，魚佬、豬肉佬又係咁配，魚佬又係咁配，菜佬又係咁配，係啊。跟住菜佬同魚佬講數同一把聲喺度，你完全可以聽緊同一個人喺度對緊鬧咁樣嘅。亞視嗰啲渣到係咁樣，永遠咧亞視配嗰啲好型嗰啲角色咧係型唔起咯，型唔起啊，型唔起係啊，即係你以前睇高達啊希羅嗰把聲咧，你覺得好撚型噶嘛，係，即係有啲似而家白載啊嗰種聲線咧，係，跟住你亞視係冇啲咁樣嘅，係冇呢個聲線咯，亞視冇啊，好渣流亞視所有嘢都係，我最大問題係嗰啲睇劇嗰啲更加覺。即係睇劇卡通咧，佢都有少少扮劇嘅，就啲少女好唔少女咯，啲少女好阿姨咁。直頭係錄到嗰種環境聲啊！我唔知你有冇覺得咧，佢有啲唔知冷氣定風扇嗰啲咁嘅聲入埋嗰支咪嗰度咯。我睇過有啲劇係咁樣咯，嗰啲咩我 Miss 係大佬嗰啲咧，有呢啲咁嘅問題。你提一提我呢一集都有啲亞視，我可能唔記得熄風扇啊。我唔係，我都開住，唔緊要啦。OK，我哋就係咁亞視 ，OK，所以我哋先講。係咯，我都覺得你把聲係比較亞視 feel 嘅，係嘛？我都覺得係肥仔言呢啲係咪笑聲？我但亞視好多猛人喎，以前點樣猛法啊？杜汶澤嗰啲又啊？杜汶澤啦、張家輝啊嗰啲都係亞視過去噶嘛？冇啦，就陳啟泰咯。陳啟泰講嚟講去，陳啟泰亞視仲邊有？唔係阿杜汶澤個老婆咯，嗰個咩啊？唔係，但係佢哋都係有種亞視味噶嘛。係啊，你阿陳展鵬過去都仲係，即係好亞視味啊，都係唔會洗唔甩啊！係啊，洗唔甩嘅嗰種亞視味，洗唔甩一世嘅，跟一世真係。講下亞視嗰啲，即係除咗佢嗰啲動畫之前咧，我想講嗰個亞視嗰陣時，你最吸引你係咪真係百萬富翁咧？都係定係僵屍咧？吓，我有睇亞視啲動畫嘅喎。你即係你係冇睇其他嘢嘅，除咗動畫之外。我阿哥都有睇，屋企人睇嗰啲咪睇咯。因為我有睇百萬富翁，係追得都幾貼咯，我記得。係咯，係好興噶嗰陣時係轉台睇咯。係啊，即係屋企係睇開無線噶嘛，即係因為我禮拜1至5咧係冇得點睇電視嘅，但係6日咧可以睇下電視嘅，即係佢哋都唔睇劇集嗰啲，但係一到禮拜6日係準時無線播下嘅嘢咧，佢都轉過去睇百萬富翁。因為百萬富翁好似有真係教育性質咁咯。哦，可能係因為咁，所以啲家長又俾你睇埋一份咯。係啊，即係話好似懶咁唔玩選擇題咁，其實你學咗啲嘢都冇撚用噶嘛。大部分成班一齊好似睇波咁樣嗌啊 A 啊 B 啊俾人講浪嗌啊，其實幾過癮嘅。佢有做到嗰種咧係即係熒幕入邊嘅人喺度玩遊戲啦，熒幕出邊嘅人都喺度玩緊遊戲。係啊，好正呢個嗰陣時，即係一家大細嗰個感覺咧，亞視係唯一一個節目俾到我係呢。嗰陣時無線都有好多啲咩一擲千金啊嗰啲嘢同佢都唔及亞視，即係我覺得係因為百萬富翁成功，無線先跟佢買呢啲節目。但係都係唔夠百萬富翁好睇啊！即係嗰個選擇題嗰個形式係好即係好深入民心，因為佢本身喺外國已經紅咗噶嘛。係啊，佢係買個版權翻嚟再做，即係你仲要夠膽死，係即係100萬喎。講緊嗰陣時係好撚多喎，你6合彩下一個節目就係百萬富翁喎。冇啊，其實8000蚊都好多㗎，8000蚊。係嗰陣時8000蚊都好多啦，即係我而家玩8000蚊我都攞錢啊！講真，如果我唔識，咁你又冇乜大志。如果繼續搞，用埋啲咁。而家陳啟泰仲有搞㗎，不過係咩國安法嗰啲啫嘛。陳啟泰唔係喺地鐵站嗰度疏散啲人咩？唔係啊，我見佢唔知咩國安法做唔知乜春嘢，佢又係。Anyway，我兜唔到啦，我兜唔到啦。都係嗰啲人。係啊。
即係百萬富翁係我對亞視嘅最大嘅記憶。仲有一個咧係叫做開心大發現，你記唔記得啊？記得。係啊，又係會轉台過去睇喎，唔知點解。好似係嗰啲冷知識㗎，屌。係啊，佢又係抄日本嗰啲咧，教你點樣擠個牙膏出嚟咧，可以用撚晒啲牙膏咧，係啊用盡有啲牙膏嗰啲牙膏喺度揈啊嗰啲咧，哇！我到而家都記得，我睇完之後。我記得有一個咧係叫我咩自製雪糕啊，唔知攞啲 cream 啊剩啊，跟住之後喺屋企戳咯，我記得。跟住揾柒笨嘅我做唔到咯，唔知點解。係咪要落啲咩煉奶啊剩啊？係啊，果汁戳啦教我好記得咯，我應該考佢熬咯。我淨係記得牙刷嗰個。阿基文係咪有啲咩開心大發現啊？我見佢想埋阿咪咁喎。你有冇啲係冇啊冇啊冇啊個領頭 OK 係啊。呢個都搞笑啊！開心大發現。開心大發現同百萬富翁我最記得，但係嗰啲咩僵屍啊嗰啲我冇乜。我居然仲記得個 BGM。我唔記得啦，呢個就真係。你咁講何守信喎，你唔係應該更應該講啊？以前嗰種兒童台咁，你唔係應該更加應該講呢樣嘢咩？我就係兒童節目啊嘛，冚呢個閃電傳真機噶嘛，佢哋係。智叻小人放學 ICU 係啦，好撚多啦，好撚正喎！佢以前咧，即係放學 ICU 咧，仲係揾啲僆仔玩啲益智遊戲啊，跟住同啲姐姐玩捉伊人。佢叫佢哋上去打呢個，佢就上去打機喎，打坦克同埋玩呢個高達 set，我記得佢哋係打呢個阿格斯神盾啊！我好記得嗰個 game 叫阿格斯神盾係。唔係就係佢好似戰神咁玩嘅，就係嗰啲希臘神話嗰啲咁樣，跟住打大佬咁樣，打到一啲捽打到大佬嗰啲 game 咯。好撚好睇喎！我記得佢哋係玩 set 咯，即係有一隻 set 嘅橫版過關咁樣咧，跟住喐控制住隻突擊高達。唔係 GVG 嗰隻咩？唔係 GVG 嗰隻嚟嘅，唔係啊！佢係橫版過關，跟住有啲捽行過嚟，跟住有個 lock，跟住你要撳個槍射佢啊，跟住嗰啲都係廢嘅，跟住會有啲近戰咁樣劈佢啊嗰啲咯。係啊，鬥高分咯，跟住兩個僆仔。但係即係最撚正咧，係佢真係贏咗係送 PS2 喎。係啊，我有個 friend 咧，以前同我表弟有上過去咯，佢有同我講過。係咩？咁佢贏唔贏到啊？屌佢兩個邊個贏都得啦。即係佢同佢細佬兩個對打咁樣，跟住平分部 PS2。咁係咪真係送咗部 PS2 㗎？我遲啲問下佢。哇，好正喎！即係你獎門人送幾多花之戀我都唔 care，送 PS2 你真係好着緊想佢贏喎，你睇。但我覺得佢哋最撚好玩嗰個係嗰個坦克大戰咯，即係兩個僆仔咧一齊。哦，記得啦，記得。遙控車咁樣咧。係啊，要鬥快去終點咧，好撚好睇嗰個。好撚好睇啊！係啊，有障礙物，跟住有啲波啊咁樣嗰啲成啊嘛。係啊，好似有得射嗰個坦克添㗎，我記得係用雷射槍啊。咁又冇係嘛？係咪咧？快啫咩？我記得佢仲有玩過一隻係兩個僆仔，好似激鬥戰車咁遙控車打嘅咯。唔係因為好肉緊㗎，因為咧佢嗰啲僆仔上去啦，佢哋嘅智力又唔係咁高啦，即係佢哋始終都係個孩子咧。所以呢個比賽你睇到好撚肉緊嘅，你永遠都唔知邊一個咧去到邊一 part 舐嘢咁樣㗎。係啊，仲要佢有，我記得睇過阿格斯神盾有條友開頭打得唔錯。喺一個好柒嘅位死咗，我記得佢係即係跟住俾人反，即係你要車咁樣嗰啲，我去啦，總之係啊，我都係咁樣咯，會咁覺得啊，係啊，即係總之大人睇百萬富翁好肉緊，我哋細個睇我哋嘅百萬富翁又好肉緊，即係呢個節目。跟住揾到啲人講話，一開始係玩 PS2 嘅阿格斯戰士，我咪咁講咯，阿格斯神盾頭先有講，跟住咧就係玩古惑羅。古惑羅我真係冇印象玩過，但係我有啲印象我記得有玩三國無雙咯，我記得佢有玩三國無雙，好撚癲喎！你講嗰個好撚癲啊！佢係用一個新嘅方法玩三國無雙咯，佢係即係三國無雙一定係合作 game 嚟啊嘛。跟住亞視嗰班友仔竟然諗到咧，你兩個人一人揀個角色，可能你揀關羽，我揀趙雲咁樣，跟住同一隊嘅，跟住喺個場上面斬到幾多個，即係喺嗰個限時內斬到幾多隻卒咧，跟住就為咗贏嗰個靚仔，跟住就可以贏 PS2 咁樣咧，係好撚正啊！諗到，喂，我有啲咩機啊？我揾到喎，個節目叫《非典型打機王》喎，係啊，我有印象喎。係呢個名啊，非典型，哇！之前食埋嗰陣時沙士個名喎，其實好撚勁。非典型打機王，我哋可以再揾下。非典型打機王，仲有啲咩 game？加油站係咩咧？咩遊戲？哇！你呢條唔好做精華添啊！我真係揾唔翻嗰啲片，剪唔到啊，因為係咯，我真係淨係記得玩 set 啫，好似呢個回覆講嘅咁。唔係佢咩話初咧就唔係打機嘅，係玩啲益智遊戲。咩一級奸巴爹嗰啲電流棒嗰啲，跟住變下就變咗打機。
我有印係啊象，唔係啊佢電棒我有印象啊。電棒上有印象半場玩電棒，下半場先打機㗎，我記得係。打機我唔記得咗啦，我冇，我記得個名係啊係㗎。啊係啊係啊。係啊，仲話嗰陣由咩萬爾文主持，跟住變咗李爾文。有咩分別啊？哇！真係唔記得喎，呢啲真係唔識亞啊。視點解都係叫爾文嘅？係咯，咩爆機圍啊？萬爾文即係呢個咩啊嘛？長腿嗰個啊嘛，把聲好嗲嗰個啊唔嘛。係靚唔係靚妹啊？係咪靚妹啊？咩啊？唔係嗰個兩次嗰個靚妹係開心大大發現啊嘛。死啦！我真係亞視 fans 嚟，我全部答到你亞視亞視就靠你支持，都識㗎。有錯有錯。係咯咁呢個想去 battle。以上嘅來源就係來自而家都係啦，同亞視一樣冇咗嘅高登啊！我哋而家睇連登噶，冇咗嘅高登啊，喺嗰度揾翻嚟嘅。哇，其實如果而家做翻呢啲兒童節目咧，真係揾兩個僆仔上去玩 PAD 都好睇。難搞啊！你 YouTube 搞咗啦，已經咪得個直播人數5個人睇咁咯。叫達哥或者叫 JFT 搞咯，係啊，做翻啲兒童得台咁咯，係咯。即係咪或者搭船陀螺咯，直播無線而家可以搞呢啲噶。你想可以免費露台係咯？冇，但係我覺得直都幾好啊播玩 PAD 好似好少啲。咪個獎品吸引就好少啦，嗰個即係嗰個就有肉解睇。咪同埋以前始終冇咁多娛樂啊，即係好似譬如我咁樣，我細個冇 PS1 冇 PS2 嘅。咁我睇都開心啊嘛，即係有人打俾你睇。而家個個乜都有娛樂咧，就冇咁過癮嘅，有機會嗰個冇咁過癮啊！喂，講開 game 有一個節目咧，佢係講 game 嘅，你唔知記唔記得？冇乜印象咯，真係。佢有個 3D 嘅電腦仔嘅，即係佢係外購節目嚟嘅，跟住佢再配音落去嘅。跟住咧嗰個節目大約係半粒鐘咁樣啦，跟住有個 3D 嘅電腦機械人仔咁樣，即係有手有腳，跟住個頭係一個電腦 mon 嚟嘅。即係仲要以前好厚嗰啲個後腦好大個嗰啲電腦 mon，我記得。跟住咧佢就會每集咧講下外國出咗啲咩新嘅電腦遊戲，或者PS 啊 Xbox 嗰啲遊戲，跟住佢就喺度做個節目喺度介紹遊戲。呢個遊戲值5分，呢個遊戲點解咁好玩咁樣？跟住我睇嗰個節目咯，我記得係冇乜印象喎，我哋呢個。你冇乜印象？好睇㗎，我有啲印象喎。呢個有印象啊！旁邊有個 mon 噶嘛，係啊打廣告啊，賣廣告啊，其實 gameplay 啊，係播 gameplay 咯，就係而家。死我零印喎，我冇睇過呢個。有少少印象。即係而家嗰啲 game YouTuber 做嘅嘢，但係佢就做咗一個亞視嘅節目。係啊，以前因為冇咁多資訊量，冇 YouTube 冇成啊嘛。咁可能佢介紹嗰隻 game 其實可能半年前出㗎啦，因為佢買翻嚟配音又成嗰啲，但係你都係會睇㗎。你冇資訊嗰個吸收啊嘛，嗰陣時冇得上網啊嘛嗰陣。係啊，可以知道咩所以好睇 game 其實都幾有趣。有趣㗎呢個。可能我揾翻個圖片你睇，你又可能知我講咩。可能我細個因為屋企人開機鋪咧，所以我有咩 game 就玩咩 game 咧，所以都唔使睇嗰啲嘢。可能你揾翻段片咧，睇翻個圖片你就有啲印象。可能會有睇過。係啊，你就可能知我講咩㗎啦。我反而有印象咧，細個咧有啲台咧，即係你哋未必有啦，但係我屋企近大陸收到咁啦，可能即係有啲台咧，佢係成個台都係播啲電競咯，喺度玩呢個 StarCraft 咯。哇！咁你好後已經係嘛？好後啦，StarCraft。即係 StarCraft 呢個 game 都好耐啦，係啊，好耐啊！即係或者播啲 CS 啊嗰啲咯，但係好細個睇喎呢啲。我有印象。我細個試過係收到，因為我又係好似近大陸所以我大埔啊嘛。即收到一個台係播台灣嗰啲電視台咯，跟住佢成日播《通靈王》啊，哇正喎，咁犀利嗰啲嘢咯，係啊，跟住我喺嗰度睇嘅《通靈王》，我係睇普通話版嘅細個。馬撐耶，其實都唔係台灣，都唔係台灣嘅啦，可能都係大陸。唔係㗎，台灣嚟㗎，肯定係台灣，因為佢會播咗羅志祥嗰啲嘢㗎，係啊。哦，係啊，就唔知佢收到好奇怪，係有咁嘅台咯。好啦，我哋開始入正題啦，講翻亞視嘅動畫先啦。係啊，其實都係正題嚟嘅。我哋講亞視頭先嗰啲，講亞視就係佢入嗰個動畫嗰個質素咧，我覺得佢係就等同於頭先咁樣，佢係青年向啲嘅。但係我哋講過，即係佢亞視好多柒嘢啦，即係以我哋平時嘅印象，亞視就係柒噶嘛。但喺買動畫方面咧，其實佢好撚高質喎，好撚高質㗎。即係佢買親啲嘢都係有方向買嘅，個 buyer 係有少少 taste 咯。係，即係佢係青年向啲咯，我覺得佢買啲嘢無線就兒童向咯。
唔係無線嗰種咁大包圍咯，即係唔係咁子宮向咯。佢買嗰啲係有啲斜度少少㗎，佢買啲嘢。係，即係有機會係會死人嘅。佢嗰啲劇集係買翻嚟嗰啲作品係會，甚至乎成班都黐線添啦，好似 Eva 咁啦。Eva 咧，我真係唔係亞視派嘅，因為即係我冇睇過喺亞視度睇。我喺亞視睇過，好夜㗎，因為佢係夜晚深夜11、2點播㗎。係，我都喺亞視睇㗎，真係夜晚睇。Eva 初號機出動嗰啲啊，跟住暴走。啲配音係咪又好柒㗎？柒柒地嘅，但係美麗因為我阿姨咁咯。我知道 Eva 咧喺亞視播，而我冇睇 Eva，但係我揾咗佢少少資料咧，即係有個冷知識啊！如果你有睇 live，你可能知呢件事。好似話嗰陣時係世界盃啊，跟住咧佢要播世界盃咧，佢剪到 Eva 零碎，即係半粒鐘一集變咗15分鐘一集咯，好似話。呢個我就冇印象，我記得我成集咁睇。我係上網睇人哋咁講咯，跟住就話搞到咧，本身 Eva 已經唔係咁睇得明噶啦，佢又剪個頭剪個尾咁樣咧，搞到個細個更加唔知睇緊乜咯。所以好多人咧 Eva 咧原來係會睇有線版咯，我知道。我阿哥係買咗成套 DVD 擺喺屋企。係啊。跟住我係一個小2、小3嘅小朋友睇晒 Eva 咯，所以我嘅心理個陰影係好撚大嘅。你就係 Eva 保原計劃咯，但係好多人咧嗰陣時係冇呢個保原計劃，即係阿哥唔會買碟翻嚟咧，所以話係唔係咁明 Eva 搞乜㗎？因為佢哋亦都好仇恨呢個世界盃，因為搞到佢哋冇得睇晒嗰套 Eva 咯。因為真係好衝擊嘅，細個嚟講睇 Eva。但係嗰陣時應該唔使追電視都睇到 Eva 啦，我估係嘛？咩意思啊？都要嘅，因為佢係夜晚播嘛。但係信和嗰啲唔會有翻晚。你個個可以買啊！好多僆仔冇呢個咁嘅經濟能力噶嘛。細個冇得，除非有啲冇播嘅，但係可能有漫畫咁樣就會送我買。但係如果電視有播咧，我都係細個喺屋企乖乖地坐喺電視前面睇。但係應該都有 DVD 版。你一係就錄咗影咯，你冇錄影嘅話你就 miss 噶啦。以前你唔坐定就冇得睇噶啦，所有嘅嘢。講到錄影，咁易錯過。以前我老豆好撚中意錄呢個蠟筆小新俾我睇咯。哦，又係有線嘅，有亞視啊！仲有我講漏咗，有線啱啱咪提過咧，嗰個版有人嚟講冷知識我聽嘅。原來咧有線嘅凌波麗咧，同亞視嘅凌波麗咧係唔係 sorry， 有線配凌波麗嗰個喺亞視係配明日香，而亞視配明日香嗰個咧就喺有線係配凌波麗嘅。吓，但係點解會打龍通嘅？點解佢哋？佢換咗個角色配喎，我上網睇，我真係唔知，人哋 fact check 下我睇人哋咁講，我想講翻出嚟啫。跟住啲人話好想睇咯，因為兩個嘅性格係完全唔同噶嘛。係唔係即係嗰啲曼德拉效應㗎咋呢個？我真係唔知，有人講我就係開個台咁出嚟講下，因為我冇睇過，完全有線亞視版本我都冇睇過，我係睇日本版嘅，所以我真係唔知，我聽翻嚟嘅呢個係。深夜仲有頭文字 D 咯，我記得深夜會播嘅。我又係冇睇過深夜嗰啲咧，我係冇睇亞視啊，我係睇兒童時間啊。你到兒童時間叫醒我啦。我都冇咩印象睇頭文字。頭啲好似係夜晚深夜播嘅，又係我頭啲印象。頭啲我第一套接觸嘅就係周杰倫嘅頭啲咯。跟住頭動畫版。頭啲嘅配音咧係亞視版係有 feel 嘅，即係嗰種，因為個個都係阿叔啊。阿叔 feel 嗰啲咪啲樣岩巉啲啊，係啊，個畫風都係阿叔，啱翻嗰啲岩巉聲啊，係啊。頭先我哋咪講啲亞視嘅特色嘅，其實有啲嘢講漏咗，我覺得。哦，你講啊。就係咧嗰陣時咧，亞視買啲動畫咧有個特色咧，就係佢永遠都係同無線係打對家咁賣咯。你有冇覺唔覺啊？我又唔覺喎，我覺得佢自己冇諗住打贏無線之下賣佢個心態啊，不嬲呢個台係營運。例如無線係買數碼暴龍啦，亞視係買 Pokemon 咯。Pokemon 係有亞視播。Pokemon 都係有播過。唔係喎，上我睇無線喎 Pokemon。但係都有播過喎，我做 research 嗰陣時講。唔係啩？我都好似依稀有啲印象係播過喎。佢執佢口水尾播又話。同埋無線咧係播戰隊啊嘛，亞視係播無面超人咯。哦，係啊，古家阿極陀啊，仲有以前 RX 嗰啲都係噶，都係喺亞視播嘅。係去到龍騎之後先開始喺無線播翻啫嘛。其實我想講咧，不嬲超人同拉打咧，好似都係亞視播嘅。唔係，超人係無線，超人係無線，唔係超人都係亞視。我細個好記得超人，我喺朝頭早重播時我肯定迪迦一定係無線嘅，迪迦定係無線。係啦，迪迦開始就無線啦。之前昭和年代咧係亞視嘅，咁犀利，係啊，即係最原始。我哋話咩鹹蛋超人嗰年代，好似我唔肯定，可能係亞視。我好似未出世，我好肯定，
因為我記得我睇太郎係喺亞視睇到太郎咗。你細過我哋個喎。唔係啊，佢重播啊嘛。亞視有一個賣點就係佢係咁冇嘢播，跟住佢重播㗎係咁。係，即係呢個一定要講噶。即係你就算下晝時段睇唔到嗰啲咧，你日頭係睇得翻噶。因為佢其實老實講，冇乜課剩啊，佢冇乜課㗎咋。佢全日佢得嗰5個節目㗎咋。朝早播一段，中間播一段，夜晚先播新嗰5集㗎咋。佢係咁樣㗎。同埋畢竟佢都係窮啊，佢好撚窮啊！即係一開頭話佢個發射塔冇乜發射塔啊嘛，佢窮咧，所以佢買完嗰套動畫咧，佢冇錢再買下一集，佢係咁播嗰一個咯，好似海賊王咁咯。係啊，永遠播嗰50集咯。同埋遊戲王都係啊，不停咁重播。遊戲王我記得都依稀播到後面有賽車嗰啲㗎啦，我記得有。海賊王係睇唔到佢去即係見到喬巴，即係出唔到偉大航道㗎。總之海賊王都係同去到南美篇就完咯，我記得係。係啊，即係 Netflix 第一季咯。睇咗10鳩幾次啊！我記得我嗰陣時喺亞視係咁睇，係咁睇。阿路飛把聲又係好鬼死差嘅配得，我記得係呢個冇乜人，好似係好唔入咪咁樣嘅。我都覺得關乎亞視嗰陣時播海賊王咧，令到我細個冇咁中意海賊王事啊。即係你大個開始睇漫畫，中意翻多啲。反而我係嗰陣時咧，啲朋友都好鬼中意亞視播嗰啲嘢喎，即係 One Piece 呢啲，佢哋都好迷嘅喎。我細個嗰啲，我以前嚟講唔係咁迷 One Piece 啊，喺即係亞視播嘅期間，我覺得佢啲樣又樣衰，我覺得佢啲故事播嚟播去都係咁。有時候好似有品味少少噶嘛，亞視睇嗰啲嘢係。我又我想講用 One Piece 呢個例子咧，你可以睇到其實亞視買動畫嗰班人咧係好有前瞻性。係真係佢買親啲動畫都係紅10鳩幾20年。係呢個真。Eva 啊 One Piece 嗰啲真係。後期即係亞視沒落咗啦，跟住 One Piece 越嚟越紅啦，擺到明其實無線係想買 One Piece 嚟播之後嗰啲季，但係你冇理由唔播第一季噶嘛？第一季又俾亞視買咗喎。咁你咪買過第一季播咯。我諗我而家冇電視台肯買 One Piece 播，點播啊？1000幾集喎。而家真係唔知點。淨係配音都唔少錢啊！係咯，你冇人睇啦，咪咯，佢唔敢播噶啦。我諗而家真係冇人敢播。即係佢買佢啲股價又係咧，又係最撚紅嗰套嚟㗎嘛。係啊，跟住無線嚼個龍騎播咯，跟住之後你唔買啊，跟住我買咯。係啊，你超人得我播迪迦咁樣咯。但係你 One Piece 你冇理由，即係第一季就喺亞視你買唔到，你由第2、3、4季開始播。冇所謂嘅無線，我尤其是我如果僆仔嗰期真係冇所謂嘅，即係我記得騎羅羅軍曹都係咁啊，有線播完無線又跟住播嘅。又好似係有線又係咯，有前瞻性播咗第一季，跟住佢就去咗，跟住陀螺同激流戰車都係㗎，唔知咩第3季、第2季係去咗有線播㗎。跟住無線冇買落去咁樣。佢冇買啫，係啊，嗰啲都係獨立古仔嘛。One Piece 係由頭到尾。咁我都係咁講都係嘅，咁你都講都係嘅，係嘅。有冇印象你細個睇嘅遊戲王一開頭咧係唔係玩卡噶嘛？我記得。最一開頭嘅遊戲王係玩嗰啲小遊戲啊、電子雞啊、搖搖啊嗰啲咁嘅嘢咯。烏龜啊嗰啲啊。係啊，有啲特殊嘅規則咁樣咧，嗰期嘅遊戲王其實好睇嘅。賭博默示錄式嘅遊戲啦，佢開頭係玩嗰啲，即係有少少超能力小遊戲，加咗啲設定落去嘅，係啊，有少少啦嗰啲咯。暗黑版 No Game No Life 咁啊。但係我睇遊戲王咧，我其實我唔係好睇晒第一季嘅，即係打海馬嗰啲咧，我好少睇嘅。我細個追㗎都係又係。我係真係好中意啊！入坑睇我遊戲王咧係草星星嗰期開始睇咯。草星星係邊個？即係佢海馬搞咗個大嘅遊戲王 game，跟住你哋咧，跟住佢個獎品係嗰張神卡，跟住啲人咧要即係有嗰部機啊，即係嗰個即係遊戲王開頭有部機有 3D 嗰個嘢係嘛？第一季都做喺個台嗰度，跟住喺張台嗰度打卡㗎啫嘛。之後咧開始有個咁嘅鍵盤喺個手嗰度咁樣咧，咁嗰度開始睇嘅我遊戲。佢係有鍵盤先開始出圈嘅遊戲王。係啊，夠中意啊嘛個鍵盤好啦，攤出嚟。我覺得卡鋪有得買啊，嗰陣時好撚。而家都有得買啊！誒，我有嗰個喎，你暫停一陣先，我攞出嚟俾你先，你等等。紙巾嚟啊喂！你等陣先，我坐翻埋，坐翻落嚟啊！屌，又要剪？呢個紙巾嚟嘅，我記得係嘛？俾阿基民見識下嘛，唉，一陣間有機會見識下。完咗先啦，唉咁啊。仲有入樽啦，再數就入樽我又冇睇過，我又係入樽你啲即係你唔係亞視，我唔喺亞視睇嘅，我睇漫畫嘅入樽我係，我冇睇過動畫版嘅，我咁多年。我喺亞視睇嘅，我都有喺亞視睇，其實都真係
幾真係經經典啊！屌，跟住佢 First Slam Dunk 咪咩咯？嗰個動畫電影版啊揾翻亞視揾翻亞視嗰班友配咯。咯。係喎。係啊，咁咪好唔哎呀掂咯。跟住你又覺得，我睇唔到啊！我睇嘅係日文配音啫。我哋睇日文版，我配音。我有睇中文版啊！哇，好唔掂啊！嗰個唔係因為當年都好唔掂㗎離晒大數啊真係其實當年都係入地嘅。入地啊嘛，係啊但係好睇嘅 Slam Dunk 嗰陣時應該係嗰個係啊熱潮，仲要食正，好似記得係亞視係有播 NBA 噶嘛，以前好似係啊，係啊，咁佢又再整一個籃球嘅動畫雙影成趣咧，咁咪係應該係好帶動到個熱潮嘅嗰個係嗰陣時。呢個我喺個結尾度都可以加啲料啊，不過唔係而家講住啊嗰個 topic。哦，OK，仲有乜嘢咧？仲有啲咩啊索斯機械獸咯，我想講。索斯機械獸我有睇嘅，但係唔算特別好睇咯，我又覺得，但係我要睇嘅。索斯機械獸係有橫跨，我記得佢有播晒4季噶啦，定咩3季 sorry 3季到咯，我記得有播晒。我最中意第3季咯，索斯機械獸。唔係，但係因為冇追咧，所以我每次開咧都係覺得啲嘢好型咯，唔知個故事講啲乜嘢咯。係，我都係淨係覺得嗰啲索斯機械獸好型。即係佢係型過高達好型咯㗎嘛，嗰個設計。唔係喎，佢係出圈到嘅喎，佢係賣即係亞視我哋頭先提過嗰啲動畫好咧，撚貴啊！屌，索斯機械獸係好撚貴啊！但係我有買過㗎。有錢仔唔。係，其實到而家我都好想買翻啲索斯機械獸嘅模型嚟砌嘅喎，嗰隻成日都咁諗咯，喎。嗰隻老虎同埋嗰隻雷龍劍齒虎咯又好型。係係啊我有買過啊劍劍虎長牙絲啊嘛，喂有屌真係識叫佢係啊，耶呢個名係啊，但係即係亞視咧，你頭先講過咧，佢買動畫咧，佢冇好似無線咁咧，即係買嗰啲陀螺啊、搖搖啊，甚至乎即係商業化嘅動畫啊。呢一個咧係少數亞視咧係買商業化嘅動畫，即係真係可以賣到玩具咯。頂係遊戲王唔係商業啊？遊戲王係佢博中咗啫，我覺得佢係係即係初買嘅時候，係咯。應該都係未商業化、未紅。係咪因為佢冇新華行股份公司有限贊助，所以佢亞視買啲哇呢個嘢就冇廣告又係咁經典呢個。可能有道理喎，可能有關係喎。係咯，唔知啊，總之佢係難得去買一個咧，即係你播完個動畫，跟住中間間佢嗰個廣告咧，佢會播玩具廣告咯。即係亞視本身冇乜廣告噶嘛，播索斯機械獸就可以睇索斯機械獸廣告啦。我記得有索斯機械獸廣告嘅，係遊戲王中間係冇遊戲王卡廣告噶嘛，但係都有。冇啊！係咯，佢就係難得有一個佢 commercial 嘅嘢喺亞視度見到咯。索斯機械獸真係幾難得喎呢個，我覺得有人落廣告俾佢係恩客嚟噶，索斯機械獸其實佢要係啊，最所以感激嘅動畫買咗4係季，播咗4季。可以入精華，我覺得呢一啲。係啊，呢個係難得㗎，就播得晒咗。我記得係網球王子咯，同埋啊哈，哦係喎，網球王子都多嘅我冇睇嘅，係啊我冇睇嘅，唔係我睇。網球王子，但係我都唔係睇亞視啊，我係睇動畫版買碟嗰啲睇嘅，我係睇日文版嘅，我記得。但係亞視係殺人網球。又係怪怪地嘅啲配音，主要都係咯。就係亞視嘅水準。喂，係咪老表啊？喂，你廣州個表哥啊？喂，冇啊，想喺上面搞下啲小生意咁啦。而家咧就需要啲現金周轉啊。你方唔方便咧過條數去呢一個傾完嘅 PayMe 戶口嗰度？一個幾毫咧都唔成問題噶，一世人兩兄弟啊嘛，係嘛？轉個頭咧就俾個 PayMe 曲你啊。喂，卡到我線啦，咁冇嘢啊喂。有冇睇到套不可思議嘅遊戲啊？我知咩嚟，但係冇睇。好啲女好中意啦。係咪彩雲國物語嗰啲 friend 啊？即係又唔係咁上下嘢嚟㗎嘛？咁上下嘢啦，即係啲少女嘢咯。即係似弱絲少女咯，而家嘅嘢係咪？係似啊似啊，係咪嗰佢哋 type 即嘢啊？即係你中意不可思議遊戲嗰啲女咧，都會睇埋弱絲少女咯。係跟住睇彩雲國物語咯，係咪？仲有係同一堆呢三大呢嗰堆嘢咯。我冇睇過啲女仔嘢，亞視好少播女仔嘢㗎，唔知點解。都有係咪咧？睇得少啫。佢有啲好溫馨嗰啲兩個一齊結婚拍拖啊嗰啲，你唔叫唔出。唔係喎，但係無線咧，佢係有照顧女性觀眾喎。亞視真係唔會。唔係嗰啲咩橙路啊、花樣少男少女都係亞視㗎。但係你唔會睇啊！我冇睇啊！即係睇個畫風就轉台，我都冇睇啊。係咯，呢啲冇睇啊！但係唔係啊？以前無線會考慮埋女性觀眾㗎，即係 even 我哋小朋友咧，135係啊冇啦，佢冇咁多，一係哆啦 A 夢，有哆唻咪，有百變小櫻嗰啲，係啊，跟住之後2、4係數碼暴龍咁樣嘅。男女咁有平均啲噶嘛？無線買嗰啲女性化嗰啲，你男仔都好中意睇咧。問題係咁，你亞視播女性嘢，我哋都可能會睇噶，即係就話少啲咯，唔知點解。佢就係冇咯，唔知點解。魔劍美神有冇睇過啊？
魔劍冇啊，我知咩嚟咯，我知咩我有嚟咯，美神又係正睇過嘅，好睇喎。我冇好認，係講咩我冇好㗎？認真咩比睇。黃昏更加黑暗，比嗰啲要詠唱嗰段嘢，跟住出嗰個魔法噶嘛，個女主角好型啊嘛。佢講咩又係講嗰啲係講咩我都唔知喎。唔記得晒啦，真係。即係又係啲而家好興嗰啲類似異世界題材，但係佢唔係穿越咯，即係佢真係中古嗰種世界觀咁樣，又係打魔王啊嗰類嘢咯。好似幾個女仔喺度打魔王，個女仔係法師嚟嘅，跟住有啲魔法跟住佢隔離有個跟班黃色頭髮個男人係揸激光劍噶嘛。好鬼好睇㗎我記得依稀佢有播過，但係我冇睇咯。 PAD 有合作過，我而家都中意佢嗰個畫風好似我記得嘅，而家睇翻佢呢啲畫風係中意嘅。哦，係啊，隻眼好大啊嗰啲畫風咯。係啊，而家冇晒呢一種嗰陣時90年代嗰種畫女仔嗰種畫風咯。以前就係呢只咯，魔劍美神。好啊，我仲有想講聖石小子咯。哦，係喎嗰套聖石小子係正啊，又係。我冇乜點追啊，我覺得啲畫風幾有趣，但我冇乜點睇啊。之後佢但係其實咧，聖石小子係好啱亞視播嘅，嗯因為咧嗰陣時 One Piece 係即係唔知佢就係老番，佢嗰個畫風就係美田嘅老番畫風嚟講咧，真島浩嗰個畫法咧，佢係追住阿美田嗰種畫風去抄嘅，咁啊好啱呢個亞視播，唔知點解覺得嗰個感覺。但係佢個故事啊，成好睇嘅，佢係似有一套咩神落缽咯，喺度揾刀咯，我記得，但係佢就揾石頭咯。我記得係佢揾嗰啲石，跟住嗰啲石放落去把劍度，會變唔同嘅劍，跟住打咯。好撚正。佢唔係有啲怪捉翻嚟，跟住又變咗同伴啊咁樣嘅，有啲 Pokemon feel 嘅咩？哦，呢個唔係，呢個係另一套，呢個叫做真女神轉身。係真女神轉身，死啊我冇到呢個出叫真 game 嘅女神轉身。係啊出 game 佢喎係有出 game 嘅。佢呢套係同數碼暴龍差唔多嘅，又係入異世界捉怪獸，跟住之後用即係佢數碼暴龍溝 Pokemon 啦，係啊，佢係入咗異世界，即係數碼世界啦，跟住之後再用嗰啲槍召喚啲怪獸出嚟同嗰個怪獸打，跟住收復嘅怪獸啦，咁啊 Pokemon 啦，咁佢係 mix 埋出嚟嘅一嚿嘢嚟嘅喺亞視播，又係好老番嘅感覺，唔係好經典嘅，我覺得好經典嘅，其實都好睇嘅，真女神好睇嘅，轉身，係啊，真女神轉身好睇嘅。即係有冒險啊，跟住呢啲，我記得呢隻嘢咯，呢隻白色好似隻惡魔雪人咁。哦，個雪人嗰只啊嘛，好經典噶。佢同聖石小子一樣咯，嗰個尖鼻嗰隻有個電鑽嗰隻嘢咧，喺 Fairy Tail 嗰度又係出翻咯。咁真女神轉身，你頭先講嗰隻咁嘅雪人嗰隻嘢咧，就每一個系列都會見到佢嘅，即係之後嘅作品後面都有見到佢。睇嚟係我搞亂咗啦，有機會搞亂咗噶。仲有嗰個我記得有一套係叫咩爆鬥宣言咯，咩嚟噶？唔識喎，唔識喎機械人動畫嚟噶，即係亞視少有嘅機械人動畫咯。嗱，等陣先，我哋可以轉下一個 topic 啦，就係私心推薦一啲我哋覺得冷門嘅亞視動畫啦，係嘛？我爆晒出嚟咯，我已經嚇，我仲有兩套喎，爆我私心哦，即係你有兩套喎留住唔講，就係想喺依家推薦。係啊，呢家推薦啊，死啦！我冇留底牌添。你可以講住先啊，我而家諗下先。你頭先唔係話咩機械人嗰套咩？爆鬥宣言係咯咩？唔係爆鬥宣言，我提下咋。佢唔係就係類似有個小朋友打怪獸，跟住之後有隻機械人仔咁樣跟住佢嘅，跟住要合體咧裏邊大機械人，跟住打怪獸，跟住同唔同嘅機械人再合體換武器嗰啲勇者系列咯。喺亞視度播過嘅咯，好少可喎！你咁樣講又好少可播噶，因為機械人番係無線幾乎獨佔咁滯啊！無線立晒啊係，但係爆鬥宣言係有噶，叫爆鬥宣言大鋼彈咯。我而家 search 咗就係咁犀利，幾型噶嗰隻嘢，可能你見到嗰張圖你就知咩嚟噶啦。哦，爆裂戰士藍寶啊，有冇睇過呢個？爆裂戰士藍寶我都睇過啊，爆裂戰士戰藍寶啊，有個戰字噶。我有睇過呢套啊，我都有。你知唔知呢套講咩啊？呢套係有啲似《西遊記》咁樣嘅。係啊，有張卡噶嘛。個女即係阿唐真係一個靚女嚟嘅，跟住咧另外有阿悟空，跟住八戒同埋阿沙僧咧就換晒樣噶啦，即係唔係我哋平時睇咁樣。跟住一打交咧好撚型，佢哋會變身咯，變咗着裝甲，即係由一個靚仔變咗個成人咁咯。係啊。跟住佢哋最後有個形態咧係合體咧，跟住變咗個。斜斜啲氣好似牛角一戶咁樣，一個紫色頭髮嗰個戰士咧係超型，你有冇睇過？但係啲畫好核突噶，我記得嗰陣時，我睇嗰陣時覺得。我細個中意睇嘅喎呢個。
有冇睇過？好有亞視 feel 噶，嗰個樣又係。係但係啊，而家上網揾翻好啲圖適合亞視播噶。真係好有亞視 feel。係係啊，藍寶啊嘛，佢啲眼啊，嗰啲線啊好幼啊，總之嗰啲好尖眼啊，唔知點解畫到係要。同埋啲顏色撞得好，個飽和度好撚唔舒服嘅。好撚差噶，係啊。細個睇又覺得好睇啊，其實。但係幾好睇嘅，我都有睇嘅。喂，識爆裂戰士藍寶啊嘛，我記得啊，有啊，我有追啊。喂，其實我睇好多亞視啲動畫嘅，真係。另外有一套亞視嘅動畫係高質嘅。我有 research 嘅，但係我有即係揾翻好多童年啊，我記得係我睇嗰陣時。另外有一套咧，我私心有啲想推介咧，就叫《蛋蛋小天使》啊。有冇印象？小天使啊，真係唔識喎。小天使糖糖我識。一套搞笑翻嚟嘅，佢係講咧個天使咧就落咗呢個人間嗰度啦，就要輔助一個一事無成嘅男主角成才啊。跟住咧佢有啲種子咧種喺個男主角頭度咧，跟住淋完水咧，嗰個男主角咧就會獲得嗰個種子嗰個能力咯。你可唔可以講多次個戲名？我而家 search 下睇下啦，我有冇印象先。蛋蛋小天使係冇噶，係啊，唔知咩嚟嘅，我 search 都好好睇啊！即係例如佢都小忌廉啫喎，冇喎。即係例如你可能今日你要接咗單 job 你要畫畫嘅，但係男主角唔識畫畫噶嘛，跟住個天使咧就會埋粒種子喺個頭度咧，跟住淋水啦，跟住佢就會長咗棵嘢出嚟咧，跟住男主角忽然間就畫畫畫得好叻，跟住就解決咗件事啦。咁似呢個咩嘅？王晶嗰套超級學校霸王嘅。係嘛？可能有啲似喎，其實有啲似。佢俾嗰個嘢佢食，跟住變咗嗰個但係咧印度佬。因為男主角冇嗰方面嘅才能啊，所以佢種咗出嚟之後咧，嗰波嘢一敷咗，佢就會冇咗嗰個能力咯。所以其實佢就要幫個男主角揾佢嘅才能咯。成個故事就係集集都係咁樣嘅。係啊，集即係集集都係越，但係幾好睇啊！瀨嘢啦，救命啊！我都係諗起哆啦 A 夢，似啊，俾個法寶嚟啊！嗰啲啊，係啊，我推薦啊，死火啦！我真係即係攤晒啲牌出嚟，冇留到尾添。我推薦係推薦乜嘢咧？藍貓啊，推薦翻藍貓你推薦啦，你試下，不如你試下推薦藍貓睇下點推薦吧。天線得 B。哦，又係亞視嘅咩？亞視好似係啊，咪就話我以前睇好細個睇朝早頭，我睇播嘛，睇高達睇到咁上下，轉咗個睇天線得一邊，跟住唔記得轉翻過嚟咯，成日都笑死！即係08小隊播咁上下，轉咗過去廣告就轉咗去睇天線得一邊，跟住翻嚟撲街做完，咁吸引天線得一邊，好好睇啊！天線得一邊係有魔力嘅，佢話佢係有種。係啊，我會推薦咩咧？你劍心未講喎，好似係嘛？佢有劍心，我一 search 下。我有劍心啊，但係我哋好似未講喎，真係未講。好似未。但係我冇睇過劍心，我亦都劍心好睇啊，冇份推薦。哎呀，死啦！我推薦咩好咧？我都諗唔到。因為係年代前少少嘅劍心係。劍心即係點講？亞視買啲嘢咧，佢係有個年代感知，佢真係可以 hit 好耐咯。佢嗰個品味嗰個係，所以有前瞻性我係啊，有次講過係。嗰個買手真係有啲料啊！即係其實佢都買晒嗰陣時最紅嗰啲啊，即係入樽劍心。跟住爭套幽遊白書未買嘅，其實佢係幽遊白書有，幽遊白書係無線啫嘛，唔係幽遊白書我記得唔係幽遊白書無線嘅，我記得係嚇我上網 research 好似係亞視嘅喎，係咩？幽遊白書我記得係同阿 Hunter 都係無線嘅，我覺得 anyway 未出世啲唔講啦，我哋我覺得呢個 topic 真係做得幾好，因為亞視一路都係好似二奶仔咁樣，永遠唔夠無線鬥嘅。係。但係以前咧，佢嘅動畫係真係同無線有一鬥嘅，仲要有啲而家睇翻20-30年後睇翻，喂，經典嚟嘅，好睇過無線嗰啲喎。真係啊，佢係唔係幽遊白書係無線㗎？我而家揾到啦。OK，好嘅。我想推薦一個，我有啲依稀印象啦，我冇睇過嘅，因為即係應該有睇過，但我睇得好少。我都想睇翻叫《七星鬥神》咯。咩嚟㗎？哇，唔識。但係佢唔係動畫嚟，佢係特攝片嚟嘅。我重甲戰隊啊！屌我記得。重甲戰隊係無線嘅，重甲戰隊係無線嘅。唔係亞視嘅咩？小老寶咯，係重甲戰隊無線噶。小老寶就亞視啊。七星鬥神咧係紅色、藍色、金色咁樣嘅，但係佢打得好型啊！我記得個樣好似超人咁嘅樣噶，係冇乜點睇過，但係如果你叫我第一推薦，我推薦呢套咯。係啊，個樣有啲似呢個強直裝甲咁嘅樣噶啦，係好型啊！哇！七星鬥神有好似好型咁樣，其實 OK 噶呢個。乜電腦奇俠嗰啲都係，哇！好撚型喎。我認得喎呢個，我細個有玩具嘅喎，係嘛？但係我記得我有睇過咯，睇過好少咯，喺亞視。我細個有好似
超人嗰我覺得啲電腦奇俠係膠公仔亞視嘅。但係我推薦之下，我唔記得佢好唔好睇，我記得好好睇咯。但係你哋睇完放翻我聽好唔好睇咯？重甲戰隊點解我記得係亞視嘅？重甲戰隊無線嘅肯定。反而我都有一套私心推介喎，喂，等你嘅就係我都係。係喎無線嘅喎，屌！即係亂馬二分一。我亂馬二分一。其實我細個冇睇噶，呢個係我啱啱重製 Netflix 咧睇翻，哇！我覺得好好睇喎，好溫馨喎，嗰啲係你有冇睇過啊？我冇睇過啊，我知咩嚟嘅，即係係啊，如凍水變女人，如熱水變男仔嗰個啊嘛。係啊，我唔知點解咧，我覺得重製嗰套咧，我覺得成個古仔真係唔知男主角又中意女主角啊，但係又要扮晒嘢啊，好老土啊！有第三者出嚟下下錯啊，有時有啲誤會又搞下笑咁樣。我覺得劇情輕鬆方面好好睇，同埋嗰陣《亂馬二分一》係好紅啊嘛。係唔係我紅咯？即係唔係我哋個年代咯？唔係我年代咯，係啊，係咯。即係啲表姐啊嗰啲可能會中意啦。係啊，啲人仲講翻話，其實呢啲咩雌雄同體嘅觀念就啱翻而家嘅 LGBT， 幾有前瞻性啊！哦，但係我嘅私心推介，我覺得係好好睇啊！我覺得高橋留美子嗰個畫風係好啱亞視播咯。係啊，即係佢嗰啲，即係譬如犬夜叉啊、山 T 女福星啊嗰啲，好似都係亞視播過噶嘛，我記得。但係犬夜叉好似冇有線，唔係有線播嘅咩？犬夜叉，犬夜叉好似係有線係啊，但係山 T 女福星我 research 咗，好似係亞視播嘅咯，我記得係。但係啲太早嗰啲講唔到啦，佢哋講唔識講啦，係啊。不過呢啲日常向好啱亞視，即係佢蠟筆小新咁樣，佢都係佢播先噶嘛。係啊。同埋即係亞視咧，佢正在咧，佢係冇無線咁保守啊。即係亂馬咧，可能因為我冇睇過，我都知啦。佢係有少少可能一變凍水變翻女仔，有啲走光啊，係啊，唔着衫啊，嗰啲都唔播㗎，應該。啲 bra 帶啊。但係佢放深夜時段咪可以播，佢肯踩界啊嘛，係啊！蠟筆小新咧，佢係兒童向，但佢鹹濕嘅兒童向嚟噶。係啊，佢會有露雀雀啊嗰啲咯。係啊係啊。佢就會夠膽死播呢啲啦。你試下無線最多係我們這一家嗰啲好溫馨啊，跟住小丸子啊嗰啲咁嘅嘢㗎咋。佢唔會播蠟筆小新，佢驚投訴啊嘛。亞視真係驚你有閪咩？我哋個台都冇人睇嘅，真係好似我哋個台咁樣嘛。我哋乜都播，我哋踩界嘅動畫我哋就播啊！嗰啲兒童向掛羊頭賣狗肉嘅照播，博你嚟睇咁樣，即係亞視就係高招嚟呢啲。識貨嘅就睇，唔識貨嘅過翻去無線。你 EVA 其實就係咁啫嘛，你表面係機械人動畫。哇！佢裏邊嗰啲意識幾大膽啊，幾睇唔明啊！跟住嗰啲女仔，你個男主角會對個女仔打飛機喎，佢暈咗之後，嗰啲係最後劇場版先係啫。唔係，即係咁佢有冇？咁佢都成日有嗰啲凌波麗露嘅裸體啊，跟住阿凌波麗包到冚晒啊，跟住之後傷晒，跟住係啊，跟住阿曾志見到你沖涼嗰啲，喂，無線唔敢播呢啲啩？無線冇啊，就話亞視個買手係有啲料。有啲料，有料到啊！真係。我見到你最後一個topic 咧係，你覺得而家適合，即係如果而家亞視仲存在啊，你覺得有啲咩動畫咧會喺亞視度播啊？你係咪已經諗咗㗎啦？我有問 AI 呢個我出咗。喂，咁矛嘅喂，唔係我同時自己有一個嘅，我本身有一個，跟住我覺得我都要問下 AI 點解佢會咁樣諗。我先，你先。係。我覺得有一樣嘢一定係會係一定係亞視播㗎。係。就係你頭先一開頭咪話咧呢個亞視會做呢個即係咩 NBA 星期日地帶㗎嘛，係嘛？NBA 地帶係叫 NBA 地帶嘅，跟住佢哋會買入樽，所以咧亞視咧黑子的籃球佢會播賽馬娘，所以一定係會播馬娘。OK。仲要係喺賽馬日嗰日播啊！同你講，都可以喎，呢個可以。好啱數喎。OK，即係馬娘呢啲無線一定唔會播啦。都未必嘅，都應該會話唔知喎。J2 喺個馬去到 J2 播，而家會係 J2 咯。唔係因為以前係亞視啫。點解無線而家唔買？有冇買馬娘啊？我想問下。
唔係，我想講無線而家冇買卡通添啦，佢就自己 AI 啲卡通出嚟，好似話。馬良香港有冇電視台買啊？冇啦，而家香港唔會買電視，即係唔會買動畫播啦，因為僆仔都唔使睇動畫啦，經理電視。誒唔係喎，但係我見 ViuTV 好似本身會擺播開嗰啲咯，即係閃電11人嗰啲香港，都唔係無線咯，銀魂會買咯。冇買到尾啦，銀魂我記得 J2 嗰時就打呢個烈陽篇，跟住都冇買落去。我會揀嗱，我 AI 問咗幾套咧，有一套我覺得想擺落去嘅。異獸魔刀我覺得 OK 嘅。異獸魔刀可以啊 ，OK， 我隔離嗰條喺度睇。異獸魔刀嚇，佢嗰種有啲重口味，跟住有嗰啲怪怪地，跟住啲樣又唔係畫得咁靚，但係又幾有型嗰種血腥啊，嗰種重口味咧，我覺得 OK 嘅異獸魔刀。不過呢個係 AI 推薦俾我嘅。咁我有一套咧係我未問 AI 之前我自己諗咗一套嘅，係最近期嘅新番嚟嘅，就係咩超市背後食煙嘅異人咯。我覺得好啱亞視播咯。我好中意睇我呢套。屌啲阿叔真係好煩。我前排同阿 Gay 同我話我好沉迷喎。我又未到好沉迷嘅。跟住我喺度話佢咯，係啲阿叔成日幻想咧30幾歲咧有個靚妹埋身啊，跟住啲因為幾個阿叔都好中意睇啊。其實佢到咗呢個年紀咯，我哋係真係冇得唔認自己已經變咗阿叔嘅心態。係咩？我唔係喎，我覺得幾有療愈感嘅啫，我純粹覺得係嗰套嘢。屌，仲有阿叔嚟揾你去到60歲揾何太啊！屌，係差唔多噶啦，係啊，即係動畫就係嗰個，現實就何太啦。我覺得係有嗰種亞視嗰種 vibe 啊，唔知點解，即係佢有少少成人向，佢就係講食煙嘅一個動畫嚟嘅。跟住又有少少曖昧。喂，呢期都有套咧，啲貓喺度食煙嘅喎，啲貓娘喺度食煙嘅喎，你有冇印象？我有睇過一集咯。尼古唔知咩尼古丁貓，我睇過一集，哇，好撚癲喎！嗰套嘢好似美國嗰啲卡通咁樣嘅喎，完全係。我諗住開一集嚟睇喎。你可以開一集睇，完全係冇主線，完全係黐線嘅喎。嗰套嘢係咁影嘅貓喺度食煙，跟住之後道德淪亡咁樣食。跟住佢生肺癌又食，跟住啲牙爛晒照食咁樣嗰種完全唔知佢做乜嘅一套動畫嚟噶，即係誇張，幾好睇。即係呢個，即係可能我講到咁你睇覺得冇乜嘢啦。但係即係你而家你咪嗰個草啊，跟住搞嗰個 AI 女團，叫人哋唔好吸毒嘅。係，喂，你播呢套啊，好有禁煙嗰個咩啊？我睇完真係唔敢食煙。用 AI 做我都睇啊，真係唔係啊！佢哋直頭播呢套，唔好搞嗰個咩 AI 女團。播呢一套就好宣揚嗰個禁煙啊！真係。咁呢套係咪都啱呢個亞視播咧？尼古丁貓貓，我覺得上一套啱啲，嗰套真係你俾翻懲教處嗰套，嗰套唔掂啊！嗰套我覺得唔係掂嘅，佢有佢嗰種好睇，但係我麻麻啲中嘅。佢有嗰種 vibe 咯，我覺得好啱亞視播咯。佢踩成人界加有嗰種療愈感喺嗰度，好適合。即係嗰啲蠟筆小新嗰啲深夜時段播嗰啲感覺係啊。我諗到一套咧，其實我睇個畫風係應該無線播，但係佢個內容咧就應該亞視播，就係 VCO 啊。我覺得係 VCO 好啱亞視播咯。點解啊？即係嗰種嗰種邪道嗰種異世界番咧，係亞視做到俾你咯。即係有種 EVA 嗰種前瞻性、嗰種扭曲、嗰種變態喺入邊啊。VCO。因為我好少睇異世界番，VCO 邪典啲定係呢個無職轉生邪典啲啊？我冇睇無職轉生，我都兩套我都冇睇，兩套都冇睇啊。VCO 應該係比較重口味嘅一套。哦，即係佢係重口味嘅。咁你咁講嗰套咩仲啱亞視播啦？邊套？嗰套咩異世界的歸來的舅父？呢套啱喎，呢套真係啱亞視喎。嗰套嗰啲咁嘅死人樣，嗰啲扭曲到掛羊頭賣狗肉嘅感覺。呢個本身個男主角嗰個異世界叔叔。唔知佢成個 vibe 成個形象就係好亞視，就係好亞視咯，係啊，即係你一路睇，跟住嗰個左上角就見到本港台3個字咁樣咯，嗰個感覺咯，佢有喎。異世界唔熟啊，我冇睇 VCO 所以係咪係夠啱亞視我唔知啊。我都有一套覺得係巨人無線播咗啦，巨人我無線播咗。有一套咧，我唔記得，我唔知佢實際譯名叫咩雞鬥士或者即係嗰隻雞鬥雞隻雞打外星人嗰個。係啊，即係有啲成人情節啊，講啲雞喺度交配啊。我反而覺得呢套啱 Netflix 播，即係嗰種溝味係 Netflix 多啲咯。而家係咪 Netflix 播啊？而家 Netflix 我冇睇，我有睇漫畫，我唔知但係冇睇動畫。
啊！我記得你講起 Netflix，我記得開頭我想講咩回歸咗嘅嘢啊，係對 Office 我想講。哦，係啊，係啊，佢有得睇翻對 Office，我係呢排係咁追對 Office，追翻，哇，好好睇真係，即係一個 sitcom 嘅始祖啊！美國愛回家超好睇。好的，好啦，就咁啦，今日就係幾個廢佬喺度懷緬一個執柒咗嘅台啊，係咁啊一集啦。屌你老味亞視嚟嘅，仆你個街亞視嚟嘅。亞視到而家好似都係未執柒晒噶，未執咩？唔知好似咩網上台好似未執柒晒，佢係永存在嘅真係。都係亞視永恆啊！可唔可以導入個音樂最尾咩亞視永存在？唔得啊！我驚佢靠呢一單嘢作我哋嗰筆數仲貴。亞視咧喺我心目中佢最後嗰個印象咧就係佢56週年。我係阿儀喎，我係56週年嗰個亞視嗰個台慶咧，哦，佢嗰個死字啊嘛，好似個死字咁啊！佢係，跟住啲人仲 cut 咗落去啊，周星馳阿食神咁死字啊，咁都唔知，由佢開啊，跌死啊！真係嗰啲啊，我哋係啊，阿儀都係亞視㗎，仲未死啊！係啊，所以阿儀咩未死㗎 Facebook 嗰啲係有一兩活動啊。黐係線啊，唔知咧有班人好中意阿儀啊，我都唔明啊，咁重口味。我都係啊，我都有 friend 係咁啊，完全唔明有咩咁好笑嘅阿儀啊，係。即係仲要咧間中有一個 friend 咧特別恰鳩佢咁咧，一有亞視啲新聞咧就 tap 嗰個 friend 咯。即係有阿儀嘅身份就踢佢，喂女神啊，係啊打 J 啊，快啲啊咁嗰啲。 OK 我記得亞視死嗰屆係咪咩掉手包啊？掉手包都係嗰期㗎啦，掉手包都係啊，都係因為死嗰屆。台慶冇人咁樣，跟住係啊，即係亞視其實可以整集亞視嘅柒嘢添啊！即係講完個動畫之後咧，回顧亞視嘅柒嘢咁樣。無線一集，亞視一集，係啊，直頭電視史上嘅柒嘢咯，我驚唔夠講一集，我屌，我可以講加埋好多落去嗰啲咩 Umiko 甩褲啊嗰啲嘢講一集，係啦，就咁啦，今日係咁先啦。好啦，係啊咁就亞視永恆啦，下集呢個唔知幾時啦嘅無線動畫再見啦，可能要係啦，好啦，呢個系列要去翻，好啦，今日傾完，傾完。而家香港經濟低迷，苦海求天，我個心情都而家好肉酸㗎我。買翻版 VCD 又俾人拉，我又失業。阿沙女又話要嚟到飛我嘅時間，我死啊我！阿師兄你又唔使死嘅，若然你係有心事嘅，就不如寫上嚟福傾 U 嘅投稿信箱一齊傾下咯。投稿嗰條 link 咧喺我哋嘅 IG 入面嗰個 link tree 嗰度咧就可以揾到噶啦。咁啊，踴躍投稿啊！